第一次畫畫嘅時候，其實好純粹咧，因為嗰陣我自己嘅玩具唔算多啦，咁啊，所以就跟住啲玩具嚟畫。咁呢個就係我畫畫嘅起因。我係龍家星，我係一個繪本嘅作家，亦都係一位創作《The Monster》嘅藝術家。今次因為10週年嘅展覽咧，我就為咗呢樣嘢，其實我就創作咗一個 Monsterland 嘅精靈世界裏面嘅一個地圖咧。咁啊，俾大家其實可以了解下裏面嘅世界其實點樣嘅。咁啊，其實好得意就係裏面嘅呢個神秘的布卡有一個市集咧。咁個市集其實裏面有好多人可以喺度唱下歌啊，聽下音樂啊，飲下嘢啊，睇下風景啊。地圖嘅左上角裏面就係呢個米羅安魂曲裏面嘅一個小島，阿甲同阿月裏面喺呢個小島靜靜地發生嘅一件故事。裏面地圖仲有好多唔同嘅細節，咁啊，大家不妨留意下，咁啊，當中可能有好多唔同嘅趣味喺度嘅。有人問過我咧，如果喺咁多個精靈角色入邊要揀一個帶我去冒險，我會揀邊個咧？咁我覺得係一定係布卡啦，因為咧其實布卡係隻四不像嚟嘅，佢識得飛喎，變雀仔。咁其實如果同佢一齊去旅行，其實應該會好舒服，應該會好開心嘅。因為細個其實睇好多繪本咧，咁啊後來因為即係因緣巧合有機會自己可以同出版社合作，自己亦都可以嘗試去構思呢個繪本嘅故事。之後我就其實我就好興趣不如我自己都作一個故事係關於精靈嘅啦。咁後來我就自己構思咗一個係精靈嘅故事咧，一個繪本。就其實係有3個唔同嘅故事合稱，就係被稱為精靈3部曲。我當初其實點解我係會喺嗰個米羅安魂曲裏面，我就要聽Max Rider 嘅歌咧，因為音樂其實佢都有一個起落。咁其實同繪本我哋創作都係好相似嘅。我哋開頭點樣講個故事咧，嗰個世界觀係點樣，或者嗰個故事內容係點樣，跟住後尾有個高潮位，再係收呢個故事嘅收尾嘅。我創作繪本嗰時，我就揾一首音樂代咗入去，係容易俾我係可以創作一個故事嘅起承轉合咧。我覺得小朋友其實係好純粹嘅，有時候咧會有啲自私。但係有時候又會好自然喎，唔計較咧，咁將自己好鍾意嘅嘢同朋友分享，就係基於呢種靈感咧，我就創作咗呢個友情被考驗嘅故事啊。咁《帕杜與少女》呢個故事咧，其實係講一個精靈鍾意咗一個少女。但係少女其實從來就冇鍾意過呢個精靈嘅。咁咧喺呢個背後，其實咧我係想講愛情其實係雙方嘅，唔係單方面就可以成立嘅。喺呢個故事裏面，有一幕就係呢個音樂家終於成咗名，喺呢個廣場嗰度咧，係咪喺度奏音樂啦？咁周圍都好多村民都嚟咗啦，一齊聽啦，或者跳舞啦咁樣，咁場面好熱鬧。其實我覺得呢幅畫好有代表性，因為咧當其時其實我畫呢幅畫係一個跨頁嘅場面嘅，就村民同埋主角佢哋喺度跳緊舞，咁背後咧其實就有睇 Coco 同埋老布布喺度睇住佢哋跳舞，喺度慶祝緊聽音樂咁樣。因為我點解好鍾意？因為我覺得好嚮往，同埋帶俾我好一個安靜同埋好歡樂嘅一個氣氛。咁漸漸其實喺呢個精靈嘅世界，
裏邊嘅唔同嘅角色就從繪本就走出嚟，我哋現實嘅世界就變成咗大家今日睇到嘅精靈嘅角色，即係我哋嘅 The Monster 系列咧。喺呢個精靈世界，其實我創造咗好多唔同嘅一啲其他嘅角色啦。咁啊，例如譬如好似有一隻係類似好似老布布咁嘅樣，但係佢係尾巴嘅，咁佢係蟬毛毛啦。咁啊，另外仲有Spooky 啦，Spooky 係一啲好似係啲幽靈嘅角色，但係咧其實你會見到佢夜晚黑咧，佢會發光咁飄嚟飄去，咁好療愈嘅，即係好喜歡，所以我創造咗出嚟。Yaya 亦都係一個小精靈，佢亦都其實係一個族群嚟嘅。只不過而家我哋故事亦都係只不過講其中一隻 Yaya， 其實亦都係有好多隻。Yaya 因為其實係我嘅女嘅花名嚟嘅，咁我對佢個名好有情感。其實係，但 Coco 其實佢亦都係一個族群嚟嘅。咁只不過而家就出現咗一個大 Coco， 咁啊，其實其中佢同其中一隻嘅老布布係談呢個戀愛啦，係。老布布咧，其實創作佢嘅時候係一個好純粹嘅意圖嘅，就係想畫一隻好調皮嘅精靈，好自然咁樣咧，就喺我腦海裏邊咧就出現咗嘅，就係憑呢種感覺去畫出嚟嘅。畫完出嚟，即刻感覺得係我心目中理想嘅精靈。我睇過一本關於小矮人嘅書咧，裏面係講小矮人咧。佢哋會多數喺人類瞓緊覺嘅時候，或者喺佢哋唔察覺嘅時候，偷偷地咁樣咧就走入佢哋嘅房間。咁可能咧就大家唔覺意嘅時候，就攞走一啲小物件。其實老布布當初就係好似小矮人呢種感覺咁樣。咁啊，老布布其實佢本身佢係出於好奇啦。咁佢走進人類嘅世界嗰度，咁可能佢偷偷地咁樣，佢入咗個衣櫃入邊啊。又或者可能佢喺個梳化後邊啊，咁佢偷地望住你，睇下你哋做緊啲乜嘢咁樣。其實喺咁多年嘅裏面，我同老布布已經有共同嘅成長啦。咁可能我哋從一個好朋友咧，我哋逐漸，我哋會變成一個好嘅知己。咁如果其實精靈佢有機會嚟到我哋人類嗰個世界，其實我真係好希望。可以帶晒佢哋成班一齊入戲院睇戲，咁因為睇戲其實係一直以嚟係我最喜歡嘅嘢嚟嘅，咁我亦都好想同佢哋一齊去分享。點解我中意睇電影呢？好大原因係因為我好中意storytelling。點解我畫繪本，或者點解我去畫畫，我去設計一啲立體嘅作品？其實所有嘅動作都係因為我想做storytelling 呢樣嘢，其實我係想講我嘅故事俾大家聽嘅咁樣。我收到好多唔同嘅 message， 有啲人話我嘅創作我嘅作品係影響咗一啲小朋友，咁甚至乎可能成為新一代創作者嘅一啲靈感嘅來源啊！但係呢個對我嚟講咧，真係好感動，因為其實我記得好似以前咧，我曾經以一個畫家嘅身份，我去做過義工，我去教一啲小朋友去畫畫啊咁樣。嗰段時間其實好開心嘅，因為咗呢一段嘅時光咧，咁先至令我可以堅持落去，一直去創作。最後希望大家會對 The Monster 有更多嘅了解。